有黑朱古力包原粒士多啤梨，仲有白朱古力包原粒嘅士多啤梨。呢個咧係嗱，佢中間係切開俾你嘅啫，但係其實佢嘅貨係會俾翻全粒嚟嘅吓，俾翻全粒嚟嘅。佢裏面 exactly 就係一個咁大粒嘅士多啤梨風乾。我想睇下咧，真係你買緊嘅係新鮮嘅士多啤梨啊，韓國嘅士多啤梨，對啊，係韓國本土嘅士多啤梨，呢個係必買產品嚟㗎。係必買產品嚟噶啦，嗱你睇下，大過 Latte 嗰對眼，呢個自己嘆，你買俾人咧，人哋都會好多謝你。OK， 咁鬼大粒喎，你睇下，哇，好大的一個草莓，薄薄的一層巧克力。佢個士多啤梨咧係酸酸甜甜，係原粒咁大，呃唔到人啊！你睇下，呢個就係一個鏡頭實物，好好食。佢唔係死甜啊，佢會酸噶，一啖甜一啖酸，再溝埋個朱古力嗰度，真係食緊一個士多啤梨火鍋啊！唔係呃你噶，係靚朱古力嚟噶。呢個就係10粒裝啊吓，即係今年多一個選擇俾你哋嘅，係啦，呢個可以分送俾人哋咯。